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Kathy。唔知大家學英文嘅時候有冇覺得時態好混亂呢？我諗好多同學都試過，明明講緊琴日嘅嘢，但係又唔記得轉動詞，或者根本搞唔清楚幾時用過去式、現在式或者將來式。因為喺廣東話裏邊係冇 tenses 呢個概念嘅。例如我哋會話我琴日食飯，我今日食飯，我聽日食飯，個食字由始至終都係一樣。但係英文個動詞咧係會隨住動作發生嘅時間而改變嘅喎。其實學英文同數學一樣，英文嘅文法規則咧就好似數學嘅公式，只要你明咗個數學公式，然後記住佢，以後見到相同原理嘅問題嘅時候咧就會識答啦。英文都係一樣。今日我會先由 present simple tense 開始講起，唔好以為聽到 present 呢個字咧就以為係講緊現在而家發生嘅事，咁就錯啦。如果係呢一刻做緊嘅事咧，我哋會用另一種時態。大家要記住，我哋讀英文或者寫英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腦就要變成一個 scanner 掃描器咁樣。當你見到一個情況，你腦入邊嘅 scanner 就開始攞啲 present simple tense 嘅公式出嚟對比下。如果情況符合以下任何一個條件嘅話，我哋就會用 present simple tense；如果唔符合嘅話，我哋就要考慮用其他嘅 tenses 噶啦。咁我哋個腦掃描機要掃啲咩咧？第一，習慣同規律 （habits and routines），即係話你平時會做或者係定時定候會做嘅嘢。例如，I wake up at 7 every day，我每日7點鐘起身。I play basketball twice a week，我一個禮拜打籃球2次。呢度咧，我哋要認住一啲 signal words，呢啲詞語咧，好似個導航一樣，一見到佢哋咧，9成9咧都係用 present simple tense 噶啦。最常見嘅就係 every day、every Sunday、every year。你見到 every 呢啲字咧，通常都係呢一類啦，或者係一啲 frequency adverbs，例如 always、usually、often、sometimes、never。即使係咧10年先至發生一次，只要件事咧係重複發生，而且有規律，我哋都要用 present simple tense 嘅喎。例如，The World Cup happens every 4 years，世界盃咧每4年一次嘅。Halley's Comet appears every 75 to 79 years，哈雷彗星咧每75至79年咧出現一次。第二個條件啦，真理 general truths，好多同學咧會將真理同事實咧撈埋一齊嘅，咁係唔啱嘅喎。真理咧係絕對唔會改變嘅定律。例如，the sun rises in the east，太陽永遠由東邊升起，聽日咧唔會變咗喺西邊嘅喎，所以一定要用 present simple tense。第三係事實 facts，事實咧同真理唔一樣，事實咧遲啲有可能會變嘅喎，但係咧現階段嚟講仍然有效嘅。例如，I live in Tuen Mun，我而家住喺屯門。幾年之後咧，我會唔會搬屋咧？我而家唔知道。作為事實嚟講咧，而家係有效嘅，係正確嘅。I am 25 years old，我而家25歲。第一年考、2年考、10年考就唔係噶咯喎，所以呢一種係叫做事實。第四，時間表 timetables。有一啲咧定咗嘅時間表，雖然件事咧可能未發生，但係因為已經係固定咗噶啦，所以我哋都會用 present simple tense。例如，The train leaves at 8 p.m.，The lesson starts at 9 a.m.，火車咧8點鐘開車，課堂咧9點鐘開始。最後一個啦，第五個條件啦，我哋叫狀態動詞 state verbs。有一類動詞咧好特別嘅喎，叫做 state verbs。佢哋咧係講緊你而家呢一刻嘅狀態，例如內心嘅感覺 feelings。或者係想法 thinking。好啦，動詞咧包括 like、love、feel、smell、forget。I love chocolate。I know the answer，都係呢一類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到此為止咯喎，下一集咧會教大家點樣將動詞咧變身，即係加 s 加 es，之後咧再學埋 past tense 同埋 future tense。記得繼續留意呢個短片系列啦，拜拜。